呢家旅遊嘆世界，歡歡咁我哋頭先講過啦，嚟緊我哋新疆嘅系列咧，咁啊陸陸續續都出嚟啦。咁我哋之前介紹咗有16日嘅南北疆嚇精華遊，咁我哋就講翻我哋非常之受歡迎嘅分開嚟玩啦，係啦，北疆有北疆玩，南疆有南疆玩嘅深度遊咯喎，好嘛？咁而我哋今年北疆都有2個行程喎。非常之細心喎，真係俾啲掌聲歡歡先啊！細心到咧係，即係點解咧？我初初都咦點解北疆係北疆啦？點解北疆仲要分2個行程？因為佢真係細心到唔同嘅月份就睇唔同嘅嘢，所以行程上會有少少特別，好嘛？咁啊，首先我哋講咗呢一個行程先，就係6、7月嘅行程。係。咁我哋嘅名咧就叫做大美北疆獨苦公路12天深度遊嘅，咁啊就係俾大家一個行程啦，可以感受4季嘅。出發日期咧就係6月21號同埋7月5號嚇，咁我嗰日咧已經出去見到有個粉絲咧就一步步咗4位啦7月，因為佢哋之前已經問噶啦，之前我話我知道你哋有北疆啊，做得好好啊，我哋想去咁樣。嗱，講少少題外話俾你開心下。而我呢個粉絲雖然係粉絲咋，佢唔盲目㗎嚇，唔好諗住話呢個粉絲就唔好理啦就報啦咁。當然有好多，佢同我講你唔好介意啊，我比較過晒。哦好啊，我願意聽啊，比較過晒你都翻嚟咁啊，即係我都唔錯啦，係咪？咁話比較過啲乜啊？咁即係某社啦，佢真係逐個行程逐日去相比。佢話價錢係差唔多。又係住又係差唔多啊！仲有佢講出個住，講出個住嘅分別。佢唔係啊，人哋住希爾頓，你係住希爾頓寬頻，跟住我話你知唔知點解？新啊嘛，係咯，聰明係啦，即係我真係唔介意你哋比較㗎。反而你咁樣比較完，跟住翻嚟報，跟住你話翻個 report 俾我聽咧。我仲開心，因為我冇時間去比較㗎。我哋其實做無論係酒店一餐啦、景點嘅時候，我哋真係都所有嘢都好用心去做，所以我都好多謝感恩你哋幫我去比較。係啊，因為反而我哋係冇時間去比較。係啦，即係反而我哋真係第一無論行程又好，價錢又好，你知啦，你做內地行程或者我做海外行程都係我從來都唔比較人哋幾多錢，我哋係計咗自己啊，我哋用到最好嘅嘢，可以用到最好嘅就俾大家最好，跟住個成本係幾多，跟住 blah blah blah，好嘛？所以大家非常之感恩係識得去參考過之後就翻嚟揾我哋。對比個價錢就唔係淨係對價錢，真係你對價錢冇得對嘅。係嘛？你要對埋裡面啲餡，同埋點解我哋會咁樣做，係嘛？咁啊，講下大家最關心嘅價錢啦，係啦，25,888蚊。咁啊，一如以往啦，我哋都有呢個早鳥優惠嘅，喺呢一個3月20號之前報名咧，每人咧減500蚊啊 ，OK？ 咁啊，亦都如果你揾埋朋友仔嚟一齊咧，就可以再享受呢個同行優惠，4人同行共減1,200，每人減300；6人同行共減2,400，每人減400。最受歡迎嘅10人同行共減5,000，即係每人減500。哇，識計數啦！即係話你3月20號之前嚟報名，正我嗰個 fans 啦，係一步步都4位，聰明就共減1,000喎。如果你揾到10個朋友仔一齊報，咁佢都已經享受咗800啦，係咪？係啊，所以咧有興趣嘅快啲攞翻個行程。快啲報名啦，唔好嘥咗呢一個早鳥優惠 ，OK？好啦，咁我哋講下呢一個12天嘅行程重點啦。嗱，其實我哋嘅北疆咧，點解即係 Annie 講啦，我哋點解係每一個月都唔同咧？其實真係新疆嘅地方大啦，咁我哋會因應佢邊一個季節、邊一個月份去邊度玩係最好，睇到最靚嘅景色，我哋就重點安排嗰度嘅。咁我哋呢個6月、7月咧，就正如頭先講，我哋伊犁嘅花海同埋草原係最靚嘅，所以我哋就會將多啲嘅時間就擺喺呢度。同埋今年我哋加入咗一個好新嘅景點，就係一個天馬御河，即係呢個焦蘇嘅濕地公園去睇呢個天馬御河。係啦，再嚟就係一個fans 叫我哋要加落去嘅。咁其實都係之前阿屈姐去拍過片嘅一個景點，就係呢個石河子嘅博物館。咁所以我哋今年都尊重要求啦，都加咗落嚟嘅。咁首先我哋都係一樣啦，香港烏
木齊往返嘅直機先啦。第二日就開始往呢個北疆去。首先第一站就會去到布爾津嘅五菜灘啦，跟住住一晚之後就會入和木村噶啦。咁和木就係我哋去個北疆必定一定要住嘅一個小村落啦。咁再嚟就會去呢個喀納斯啦。咁喀納斯咧，我哋就係重本係安排咗呢個獨立嘅環保車咧，係接送大家嘅。舒服好多，唔使逼公交。係啦，我哋喺和木嗰日就已經開始坐呢個獨立車入喀納斯噶啦，所以中間就唔需要再換車啊，你嘥咗啲時間，又唔使嘥時間排隊，俾多啲嘅時間大家去影相打卡。咁啊，喀納斯一定係會行嘅三灣啦，呢個臥龍灣、神仙灣、月亮灣同埋我哋嘅呢個亞澤湖啦，再嚟就會爬上呢個觀魚台，係啦，雖然係千幾級樓梯啊嚇，但係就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大家行晒嘅，大家中意行啊行，唔行就唔行，唔使驚噶。係啦，佢其實去到唔同嘅級數位咧，佢都會有一個觀景平台嘅，只不過係高啲同埋矮少少咁樣嘅差別嘅啫，係啦。咁啊再嚟嘅話，玩完呢個和木喀納斯之後咧，就會開始往呢個烏爾和走啦。咁啊就會去打卡呢個魔鬼城啦。咁魔鬼城就係我哋拍咗好多大片嘅一個地方啦。譬如我哋呢個裏面呢張相我影㗎，好似臥虎藏龍啊呢啲咁嘅大劇都喺呢度拍攝嘅。其實我哋新疆咧就唔係淨係呢啲咁樣嘅景點，其實新疆係好多沿途嘅風景都好靚㗎。咁啊行完烏爾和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呢個賽里木湖啦。咁賽里木湖咧亦都係我哋去北疆必定要打卡嘅一個地方，一個景點嚟㗎啦嚇，堪稱係我哋大西洋嘅最後一滴眼淚啊！幾浪漫啊！係啊，咁我哋唔係淨係話去到個湖邊就影下相就走嘅，我哋仲會環湖嘅。環湖即係沿住個湖咧兜一圈咁樣，俾大家係多角度去睇呢個湖啦咁樣。咁啊，賽里木湖玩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呢個喀拉峻啦。其實舊年我哋都有做過呢個地方嘅。咁其實佢嗰度都係睇呢個草原嘅。睇完喀拉峻再住埋個八卦城。咁啊，八卦城大家都知道啦嚇。前年阿貝兒去咗嗰度拍咗我哋嘅呢個貝遊世界啦嚇，貝遊新疆啦嚇，就影咗我哋呢個八卦城。咁所以佢而家都係火咗啦。係啦。咁又係俾大家去睇下呢個冇紅綠燈嘅呢個八卦城係點樣樣㗎啦咁樣。咁啊再嚟就會喺達克斯就會去焦蘇，就會去到呢個喀塔嘅旅遊區。呢個係真係今年新加入嘅，因為我哋頭先講咗就重點要去睇呢個焦蘇嘅濕地公園，就去睇呢個天馬御河。乜嘢係天馬御河咧？就係一群嗰啲馬咧喺度飛奔，好似武俠片咁。係啦，喺度飛奔咁樣，係啊，係好靚嘅，好特別㗎嚇。所以今年又加咗落嚟啦，係啦。咁啊再嚟就會去到我哋嘅天山花海啦，睇呢個薰衣草海同埋好多嘅嗰啲野花啊咁樣嘅，超靚。再嚟就會入住我哋嘅那拉提啦，會睇埋呢個那拉提嘅空中草原啦。咁玩完那拉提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始穿越呢個獨庫公路啦。咁因為獨庫公路咧，我哋大車係唔可以行嘅，所以一定要轉呢個7座嘅商務車啦。咁啊，大家放心嚇，唔係話打爆晒，即係一人一個位啊。有啲夾喺中間咁啊，唔會做呢啲嘅，係啦，即係4至5個人咁樣啦，即係4個人差唔多，就一人一個窗邊咁都可以睇到。大家一人有個窗邊啦，睇得好靚嘅風景咁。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嘅獨庫公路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我哋嘅網紅路啦，因為佢嘅沿途都有好多嘅風景啦，有草原啦，有雪山啦咁樣，大家都俾呢一個短視頻荼毒晒㗎啦，呢個獨庫公路啊。係，但係其實呢2年嘅 feedback 好咗嘅，即係舊年嘅 feedback 好咗啲咯，相對即係因為其實之前大家獨庫公路就話佢係倒庫公路係啦，即係塞車啊係啦，因為啲自駕遊嘅嗰啲遊客咧成日就見到某啲位，跟住就停喺度影相，阻住後邊。係啦，因為始終呢條路咧佢係單行線嘅，係啦，即係2車道單行線。如果你前邊有車喺度塞住咗，後邊就全部塞晒咁樣，所以就會有呢咁樣嘅傳聞。但係舊年就 OK 啦，so far我哋咁多團翻嚟都冇話塞得好犀利咯。係啦，都好順利，好順利。OK，咁啊，所以嘅話咧，行完我哋獨庫公路，其實喺獨庫公路仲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叫做係紀念館啦，喬爾瑪嘅呢個陵園啦。咁其實就可以講我哋呢個陳金貴係啦，佢守護我哋呢個陵園嘅一啲故事啦嚇。其實就係講述當年即係為咗修呢條獨庫公路，犧牲咗好多嘅即係呢啲軍人啦。咁其實大家去到之後都可以去了解下，可以同佢傾下偈啦。佢仲喺度，好多團友嗰時喊晒，因為聽到。係啊。
咁啊，穿越完獨府公路之後，我哋就會去到獨府公路嘅尾站啦，即係其實佢係佢嘅起點，就係獨山寺嘅。咁啊，去到獨山寺大峽谷都會去俾大家去參觀啦。咁啊，再嚟就係由新加入嘅呢個景點就叫做石河子嘅博物館啦，係啦。咁其實因為佢嘅位置咧就係處於我哋呢個獨府公路同呢個翻呢個烏魯木齊嘅呢個途中啦，所以我哋就加入咗呢個石河子嘅呢個博物館。同埋亦都睇咗屈姐咁精彩嘅介紹。係啦，等我遲啲邀請屈姐上嚟分享下佢嗰次嘅北疆之行啊，好嘛？係。咁啊，再嚟就會去到天山天池啦，咁啊俾大家再去睇埋我哋嘅呢個自然嘅景觀，夜晚再品嚐一個好特色嘅歌舞宴。呢個大家一定拍爛手掌，我哋個客都嗨到不得了，又好睇又好食。好啦，今日我哋嘅行程都差唔多咯喎，咁啊食嘢唔使擔心嚇，跟住 Annie 一定係食得好、住得好，永遠都係噶啦。只有投訴就係食得太多嘅啫。OK，好啦，咁有興趣攞翻嘅行程咧，就快啲 WhatsApp 同事攞翻嘅行程睇下啦。咁啊講多次啦，出發日期有2個嘅，6月就係6月21號，7月就係7月5號嘅。咁啊依家已經接受報名啦，而且喺3月20號之前咧報名亦都可以享受早鳥優惠，每人減500蚊嘅。價錢咧就係25,888蚊一位啦，亦都有4人同行優惠，共減1,200，每人減300。6人同行共減2,400，每人減400嘅。最受歡迎嘅10人同行共減5,000，即係每人減500。即係話你3月20號之前可以揾到10個朋友嘅仔一齊報，就即係共減每人啦嚇，可以減多1,000蚊啦嚇。咁啊，千祈唔好錯過啦！中意呢一條片嘅，約埋你啲 friend 即刻去北疆呢一個深度遊啦，好唔好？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